Kim Vee Koo，Technical Manager，Media and Entertainment， 香港、台灣同埋華南地區。今日講嘅嘢會係講 3D sound 嘅。咁我哋記得我哋上一次講就係講點樣去 trigger 啦，今次喺 VR environment 裏邊呢，就會講點樣做呢個 3D 嘅 sound effect 嘅。咁3D sound 係一個不可缺少嘅一個效果啦。當我哋戴喺個 Vive 嘅頭套嘅時候呢，有咗 sound effect 嗰時呢，就會更加顯出我哋嘅效果嘅。咁呢，我哋會用一個軟件呢，叫做 Autokinetic 嘅 Wise 啦 ，W-Wise 啦。咁呢個呢已經係bundle咗 Stingray 或者係 3ds Max Interactive 嘅啦。咁我哋而家後邊呢就會講嗰個 procedure 點做。咁做 sound effect， 首先我哋一定要啲 sound 嘅 files 啦。咁我哋需要預備一啲 wave 或者 MIDI 嘅 format 嘅 file 嘅。跟住我哋會預備一個用 template 預一個 VR 先啦，同埋我哋喺 Maya 就 model 咗一啲 speaker 擺咗去 VR 個環境裏邊。咁首先我哋要 import 啲 audio 落個 Wise 度啦，跟住呢就變成一個 3D 嘅環境嘅 attenuation， 就係佢因為其實啲聲咧遠嗰時係會減咗嘅，我哋要 attenuation 啦。咁我哋 prepare 好呢個聲之後呢，入咗落去啦，我就變成做成一個 event 嘅，就係我點樣去 trigger 啲聲。咁即係聲之後呢，其實呢裏邊呢，我哋就可以變成一個 library， 咁就直接去放咗 Stingray 或者係 3ds Max Interactive 裏邊噶啦。咁我哋亦都係做咗個聲嘅 VR 環境啦。咁我哋將呢個Auto Listener 係會駁住呢個 Head-Mount Device。咩意思呢？就話本身我哋聽audio 呢，其實有個 virtual 嘅 device 喺嗰邊 VR environment 裏邊聽嘅。咁啊，需要知道個位置嘅。但係呢個位置呢，其實就未必跟我哋嗰個 Head-Mount 去走嘅，所以我哋會將佢駁埋去，我哋先至可以行到邊度就聽到唔同嘅聲。跟住我會 test run 呢個 3D sound 啦。跟住呢，我哋亦都會講，如果我哋唔翻去 W-Wise 入邊改嘅時候呢，其實可唔可以 Stingray 入邊改翻 sound effect 裏邊一啲嘅距離啊，成可唔可以改到呢？好，首先我哋 prepare 個 VR 先啦。咁我哋會 apply 嗰個 HTC VR 嘅 template 啦，做個新 level。跟住呢，就會用翻我哋一般用嘅 room model 啦。跟住呢，就會做啲 speaker 擺過去嗰邊。咁你見到呢，其實一個 new template 啦。咁我哋亦都係喺度呢攞翻個 room 啦。好啦，咁我哋 drag 個 room 落去啦，擺翻喺 center 嗰度。好啦，咁我哋都需要一個叫做 player start 啦，就會可以 set up 翻我哋 initial 行我哋嗰個VR 嘅時候呢個 position 喺邊度呢，就喺度 set up 嘅。咁呢個方法我哋一直以來都有講噶啦。咁我 set up 完之後呢，其實我哋喺 Maya 呢已經做咗一個 speaker 啦。咁做完之後呢，就將呢個 speaker 呢就掟翻過去嗰邊。咁呢個 speaker 就其實唔使識喐嘅，咁所以我哋好簡單咁樣就係 highlight 咗佢啦，跟住呢 connect 咗去 Stingray， 跟住呢就係 send selected 咁就得啦。咁啊將佢個 model 啦、texture 啦全部都掟晒過去啦。咁我就會翻去 Stingray 嗰度繼續 position 我一個 speaker 啦。咁我哋其實呢預備咗4條聲嘅。咁我哋用翻呢個moving tools 啦。其實呢個 tools 呢同 Maya 裏邊嗰個GUI 呢嗰個控制位呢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就將個喇叭擺4隻角落頭啦。咁好快咁我哋擺晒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預備啲聲effect啦。好啦，咁我哋會用到頭先講過啦，喺 Autokinetic 裏邊呢有 W-Wise 嘅軟件啦。咁我哋呢首先就係話，我點去 call 呢個 W-Wise 出嚟呢？咁其實原來喺 Stingray 裏邊已經可以直接去 call 出嚟噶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呢，就會 import 一啲聲 effect 嘅 file 啦。咁我哋會 set up 一個 3D 嘅 attenuation 啦，因為其實我哋可以做 2D 聲，咁就係咁播嘅啫。咁比較有趣呢，就係 3D 聲，所以我哋會講 3D 聲啦。跟住我哋會喺裏邊會 set up 個 event 啦，跟住呢就會變成一個
生 band 嘅 library 咧就擺咗落 Stingray 就可以攞嚟用噶啦。咁首先呢，我哋去到 Stingray 嗰度呢，其實呢，我哋睇翻我哋有預備啲 wave file 啦，你見到有啲唔同嘅 file 喺度啦，唔同嘅生 effect 啦。好啦，咁我哋又要 file， 如果我哋咁一撳一個叫 New Wise Project 咧，佢就話俾我聽，其實你已經係預備咗啦。咁其實我哋，因為我哋起呢個template 嗰時咧已經有噶啦。咁我哋喺裏邊咧都打開翻呢個 Double Wise 啦。咁裏邊咧，其實我哋喺唔同嘅 catalog 裏邊咧，揀咗個 catalog 裏邊咧就可以import 啲生 file 噶啦。咁本身咧下邊咧有啲 library 嘅，咁我就將佢全部抌晒喺 SFX 裏邊。咁喺呢個 project 裏邊咧，我哋撳一個叫做 import audio file。咁我哋揀翻頭先我哋個 location 啦。咁我就大概入晒所有 file 落去先，或者我揀4隻啦，我需要4個 corner。睇完之後呢，就可以 import 啦。咁你見到有4個唔同嘅 file name 啦，喺右手邊呢，亦都會見到佢嗰個 properties 嘅。咁我哋去一個叫做 positioning 嘅位置啦，將佢 2D 變成一個 3D。咁喺右手邊嘅 attenuation 呢，我哋就撳一個 new， 做一個新嘅。咁我哋亦都俾個名佢啦。咁大概我哋嗰個 attenuation 係5米度啦，我 design 咗。咁所以我俾個名佢5米，跟住亦都 edit 翻呢個 properties 啦。咁啊 default 咧係100米嘅，所以我改翻個 maximum distance 咧，去到5米咧就冇聲啦。咁好簡單嘅啫。咁做完呢個咧，就將佢 close 咗去，咁就多咗個 profile 啦。咁第一個做完個 profile 啦，第二個亦都係啦，將佢變成 3D 山，跟住就唔使 create 嘅啦，揀翻我頭先新嗰個叫 KV 5 米嘅 profile 啦。咁如此類推，所有嘅山我就要用5米嗰個。咁其實如果你有唔同嘅距離嘅話呢，你就可以 define 翻唔同嘅 profile， 將佢揀翻落你條聲度嘅。咁好簡單咁呢，就我哋將4條聲呢，就變咗5米嘅 3D 山嘅 profile。好啦，去到而家呢，我哋就會去翻 audio 隔離個 tab 叫 event tab 啦。咁我哋做啲 event 嘅。咁首先我哋 create 一啲唔同嘅名啦。咁最好呢，就係有意思嘅名就會好啲嘅。如果你揀翻個生嚟 1 2 3 4呢，其實你就好困難去 identify 嘅啦。最後咁所以我睇翻之前，例如我要揀翻一個生 effect 係叫做咩名嘅。咁我哋右手邊嗰個 editor 呢，亦都可以好改名嘅。例如呢個生第一個呢，就係叫做footcut 啦，有啲雜聲啦。咁如此類推，我又 create 第二個啦，睇翻啲生 effect 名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做一啲 kid place 啊，有啲細路仔喺度走嚟走去，好似遊樂場咁嘅聲。咁第三個咧就係做一啲落雨嘅聲啦。咁最尾一個咧，我做一個 restaurant， 即係啲餐廳上面嗰啲餐飲嘅聲啦。做完4個 event 之後呢，其實我要加啲聲落去嘅，所以喺呢度嚟講呢，我就 drag and drop 啲聲 double click 佢啦，就可以入翻呢個 event。咁啊揀咗個 event 先。咁右手邊個 property editor 嗰度呢，見到嗰個 event 之後呢，就去翻 audio 嗰邊呢 double click 佢就會將嗰個聲擺咗落去噶啦。咁如此類推啦，4個都係咁做啦，即係每一個 event 會有一條聲去播嘅。咁你見到下邊啦，嗰個 event viewer 裏邊呢 filter 咗有4隻聲嘅。咁我哋去翻呢個 sound band 嗰度呢 manager 呢喺呢一個 put down menu 嗰度呢，就見到係有一個咁嘅 library， 我哋會將佢剔咗呢個 window 啦，同埋 Ingress 啦。咁我哋撳一撳 generate， 咁就 OK 咗佢。咁 generate 呢個3 band 之後呢，其實呢個 file 我哋做完晒噶啦，我哋可以 save 咗 project。如果萬一我哋有嘢改，可以翻轉頭。好啦，做完呢個之後呢，其實我哋去翻 Stingray。好啦，去翻 Stingray 裏邊啦，其實你會見到呢，喺個 audio file 嗰度呢，有個多個 note 嘅喺下邊嗰度。
咁 click 佢嘅時候呢，右手邊個 Puppet Editor 呢，你會見到4個 sound file。咁你播去呢，其實會聽到啲音樂聲。因為而家都冇駁到喇叭，所以聽唔到。咁我哋呢就會將啲4條聲呢，就喺個 Viewer 度呢 drag and drop 落去。咁我哋擺個 Ground Floor 啦，就冇俾幕牆阻住啦。好啦，擺地下。咁你見到一個球體呢，就係話其實佢個聽到聲嗰個效果個範圍嚟。咁如此類推，咁我哋將4條聲啦擺咗落4個喇叭度。咁你見到個 box icon 嘅有喇叭咁嘅樣。好啦，咁其實我哋記得我哋開頭做嗰時候嗰個 attenuation 呢就係5米嘅，所以其實呢個波個圈圈呢，嗰個球體呢就係大概一個 diameter 或者一個 radius 上5米嘅距離嘅中心點。咁你見到有4個波呢，就係4個有啲聲 effect 圍住嘅效果啦。好，咁我哋喺度嚟講呢，其實呢，我哋講過就係話嗰個 listener 呢就唔係跟住個 head mount device 嘅，咁所以喺 level 4入邊呢，我要做少少嘢。咁首先呢，我哋要攞翻一個head mount device 嘅 position 啦，我哋叫 head mount HMD post 啦。咁裏邊呢有一個叫 position 同 rotation 嘅。咁我哋喺 wise 裏邊呢有一個叫 listener 嘅嘢啦，叫做 set listener 嘅 position。好啦，你見到呢有2隻色啦，一個綠色同藍色。我哋將個 position 同埋 rotation 拎埋去，係啦。咁呢，我哋亦都要 keep update 翻嗰個 listener 啦，係不停地 check 翻住，我跟翻個 head mount device 就聽到佢啦 ，update 佢啦。去到邊個耳仔度跟個頭行到邊度，咁我就做完了呢個效果啦。好，跟住我哋聽下效果。咁我哋 teleport 翻去個喇叭嗰度嗰時候啦，你見到有啲 restaurant 嘅聲啦，咁我去第二個地區啦。頭先嗰個呢個先係真正 restaurant 嘅聲。咁我遠離咗個喇叭就少咗聲啊，細聲咗噶啦。呢個係落雨嘅聲啦。Keep play 細路仔玩嘅聲啦。咁就係好簡單咁樣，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到一個 3D sound 噶啦。好，咁我哋再諗翻，如果我哋要改變翻唔同嘅 profile 呢，其實我哋需要再將個 sound band 改變咗，再 drag and drop 過去嘅。有時候我哋唔想咁大改動嘅時候呢，改少少呢，又點樣去做呢？其實喺嗰個 sound effect 喺嗰個 viewport 裏邊呢，其實我哋有啲唔同嘅 property 可以改變嘅。我哋去翻 property editor 咧，可以改變啲 sound 嘅 area 嘅。咁入翻去裏邊呢，我哋隨便揀一個 sound 啦。咁你見到一個球體出咗嚟啦，就係 default 嗰個，我哋跌翻5米嘅。咁右手邊個 property editor 咧 point 裏邊呢，我哋可以變成一個 sphere。咁亦都係一個球體啦，你裏邊可以打個 factor 就係大概個 sphere radius， 你可以打細同打大，打個 multiplier 落去。咁啊，其實咧佢就會改變大概個位置嘅。例如我哋亦都可以改一個 box 啦，咁我哋都係 coverage 好大啦。咁我哋 box 上亦都可以打翻細佢，去 cover 啲唔同嘅 area。好，咁我哋講翻我哋頭先做乜嘢啦。首先我哋係 prepare 個 wave 或者 MIDI file 啦。我哋亦都要 prepare 一個 VR 先啦，咁將 Maya 做咗個 speaker 嘅模型抌咗過去，跟住我哋咧喺 WY 裏邊咧 input 個 audio file， 同埋 apply 咗個 3D attenuation， 咁我哋自己 set 咗個 3D 嘅 profile 落去嘅，咁你都可以 set 唔同嘅 profile 嘅距離係用擺翻去用啦，或者唔同聲唔同距離。跟住我哋喺裏邊咧係做咗個 event 啦，將唔同嘅聲係擺咗個 event 度，跟住咧最尾就做咗個聲 bank 嘅。做完3 band 咧喺 Stingray 裏邊咧，其實會揾到翻個 audio 咧，揾到個 file 裏邊有個聲 library 噶啦。咁我哋 set up 咗呢啲聲咧，就係 drag and drop 落去個
VRC 嗰個 viewport 裏邊啦，擺好佢啦。跟住呢，我哋最尾就係需要將嗰個 HEMA device 嗰個 position 呢係拎翻 to 嗰個 supervised listener 嘅 position。咁我哋呢，就耳仔就跟住個頭周圍走啦。最尾我哋 test run 咗啦，佢哋聽到唔同嘅位置有聲啦，同埋我哋可以喺嗰個聲裏邊呢，喺個 property editor 裏邊呢係改變個聲嘅affect 嘅 area 邊度可以影響到，係可以慢慢去改，就唔需要翻轉頭去做多次㗎。咁今日講嘅嘢係差唔多，多謝各位，拜拜。